正如每一個人都有他自己獨特的樣貌、談吐以及品味一樣，每一座城市都會有他自己獨特的城市風味，而每一處地方的城市風味最能夠體會反映出來的就是它的大街小巷。譬如大街小巷兩旁店鋪它們的陳列、佈置以及它們所售賣的貨品，以及是街巷兩旁建築物的特色，甚至在街巷穿梭往來行人他們的談吐衣着，往往都構成很濃厚的城市街巷風味的。不知道省港澳有什麼他自己獨特的城市街巷風情呢？若果是打開廣州地圖稍微留心睇真下，就會發覺到廣州有很多舊的街巷，他們都是窄窄長長，他們是呈現不規則的發展的。有些專家就說主要就是因為當年設計這些街道的時候是順著當時的河涌以及珠江岸邊來發展而成，所以它就不是直線的發展，而是彎彎曲曲的發展的。說起上來，廣州以前所有的街道差不多都是這些是窄窄長長，是用這些青石條是鋪砌而成的街道來。這些西關的青石板馬路雖然是窄而長，空間不是很大，但他們的鄰里關係就非常之融洽密切的。咁啊，每當黃昏日落嘅時候咧，屋企裏頭嗰啲老人家啊、婦女啊以及細佬哥咧，就會擔啲凳仔出嚟呢個門口嘅空地上高咧，係圍埋幾家人咧，一齊咧喺樹咧談天說地，有啲咧就係抽水煙筒啦，有啲咧飲茶講古仔啦，細佬哥咧係捉迷藏，總之咧當時嘅氣氛咧係相當之融洽嘅。而這種融洽的街巷的氣氛就成為當年廣州西關的街巷風情的之一嚟啦。在1841年開埠之後，香港就開始大肆興建各式各類的中西樓房。這些樓房無論是中式又好或者西式都好，都是好有呢個濃厚嘅建築特色嘅，可以講係各具千秋。但好可惜嘅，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隨住香港嘅經濟突飛猛進，所以好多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前嘅所謂戰前樓宇咧，現在都已經啊為咗要興建新式嘅房屋咧，而全部幾乎咧係清拆得一乾二淨啦。所以現在來到香港的街頭，戰前的樓宇以及戰前的街巷風情幾乎可以說是蕩然無存的。以前是西人聚居的這個中環地區都有很多的西式樓房聚集在這裡的。現在所見這條都爹利街這條樓梯可以說仍然保存回當年的面貌，而它這一樹的煤氣燈仍然都是保持回是當年的煤氣街燈的樣貌的。香港的市區因為斜坡多，所以街道都興建在斜坡的旁邊，所以行人上落都非常之辛苦，為了方便行人是上落比較安全起見，所以在這些街道的樹就用那些是麻石條一條一條地鋪成，一級一級地上落，這些就是香港人所稱為的樓梯街，而樓梯街就成為香港以前著名的街巷風情之一。香港斜坡非常之多，而它傾斜的馬路亦特別多，嚟到上環阿巴甸街的樹
所以真正體會到香港街道的傾斜咧係幾咁厲害啦。嗱，呢條阿巴甸街咧就由上高嗰度咧一路咁樣咧係傾斜落嚟，一路咧傾斜到去一個好長嘅長度，直落到去海邊嘅呢個電車路嗰處咧先係平路嚟。由此可知啊，香港基本上係一個依山建築，係呢個斜坡特多嘅城市嚟嘅。澳門啊，因為咧俾葡萄牙咧統治咗超過400年內，所以澳門啊嗰啲嘅街頭以及建築特色咧都充滿啊葡萄牙南歐嘅風味嘅。嗱，譬如啊，現在喺議事亭前地呢啲咁嘅係廣場嘅四周圍嘅建築物，都係咧三層樓嘅建築物嚟。咁佢無論喺顏色方面又好，或者喺造型，以及啊係窗門啊，以及窗花啊等等咧，都充滿啊係異國嘅風情喎。咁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啲用碎石鋪成嘅馬路啦。呢碎石鋪成嘅馬路喺省港澳之中咧，真係唯我獨有嘅啫。所以啊，啲遊客一踏足到澳門嘅大街小巷咧，就可以見得到同埋體味得到好濃厚嘅葡萄牙嘅異國風情㗎啦。澳門有好多地方嘅街巷咧，仍然保留翻咧好多係好有歷史價值嘅古蹟㗎喎。嗱，好似呢一間啊，係呢一個位於氹仔嘅天后宮，就係其中一個著名嘅例子啦。喺呢啲咁嘅樹蔭底下咧，有多嗰啲露天茶座，俾啲遊人啊行攰咗咧，可以坐喺度咧，係除咗享受清涼嘅微風之外咧，仲可以喺樹啊飲下冰涼嘅汽水，飲下下午茶，以及享受下澳門非常之出名嘅豬扒包嘅喎。究竟啊喺早期啊喺澳門嗰啲華人聚居嘅街巷，佢哋嘅街巷風情係點嘅咧？咁現在啊嚟到氹仔買賣街呢一條小巷處咧，就可以咧係略知一二啦。呢條小巷無論係街道又好，建築物又好，都係咧係保留翻當年咁嘅情況嘅。咁啊，街巷雖然唔係好寬闊啫，但係咧都相當之係清潔嘅。兩旁嘅房屋雖然冇嗰啲西洋洋房咁華麗寬敞，但係咧都係相當之舒適嘅喎。澳門早期啊，因為冇自來水嘅供應，所以家家户户都要打井嚟攞水嘅。嗰啲冇井嘅人咧，就要去到街道嗰度咧，係攞啲公共水喉咧，喺啲樹咧嚟攞水咧嚟應用啦。咁但係現在啊，因為幾乎家家户户都有自來水啦，咁呢啲公共水井咧，現在咧就逐漸喺澳門嘅街頭咧係消失啦。嗰啲離鄉別井多年嘅人啊，佢哋咧久別歸來，見到自己啊往日所熟悉嘅大街小巷以及啊街坊鄰里咧，就會有啊真正翻到自己屋企嘅感覺嘅。而嗰啲外來嘅遊客，佢哋去到啊係大街小巷揾到嗰啲獨特嘅街巷風情咧，就會啊係感覺如獲至寶。認為雖然千里迢迢而來都是不虛此行的，所以街巷風情真的很值得我們去珍惜的。不知道何時你會去到你屋企附近的大街小巷來發掘那些街巷風情呢？